好，大家好。頭先聽過幾位嘅棟篤笑者都覺得好笑，有講咩啊？旅行啊、工作啊好多嘢。大家都中意去旅行㗎嘛？都去過旅行㗎嘛先？係跟個團㗎嘛先？咁跟團嘅話係會有一個領隊同導遊，大家知唔知㗎？知唔知係有唔同㗎？都知道喎。係啦，即係領隊就係你而家要搭飛機啊，我係要即係你機場集合啊，要湊住你哋啊，安安全全咁樣護送你哋上飛機，跟住去到當地有個當地導遊去解釋翻當地啲旅遊特性嘅名勝古蹟，因為我唔熟當地嗰啲嘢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領隊喎，咁嚴格嚟講應該叫做外遊領隊，即係出外嘅外遊啊嘛，外遊 love travel 外遊領隊係啦，咁。我以前都做過好幾年嘅領隊嘅，咁我初就去做領隊㗎嘛，係喎。咁我要啲旅客啲團友好記得我，好記住我，咁我要諗，我應該叫咩名好咧？大家有冇咩建議啊？叫咩名好咧？喂，阿發，呢個係今時今日個名啫，以前我唔係嘅。咁Mark 哥就識我先，英雄本色 Mark 哥，點解？我要 mark 實啲旅客 ，mark 實啲團友 ，mark 住佢哋，照顧住佢哋，睇實佢哋，明唔明先？即係要照顧佢哋啲起居飲食啊，保證佢哋成個旅程都玩得開開心心、輕鬆愉快。咁其實我要做啲咩㗎？我要做啲咩㗎？嗱，你要幫佢哋可能要派機票啦 ，mark 佢哋啲房間個號碼啦，仲要食飯嘅坐台個 mark 位啦，同埋最緊要旅遊車。如果唔係佢上車咧，大家會有好多爭執嘅。好啦，去旅行啦，喺機場集合啦，上飛機啦。嗱，咁大家有啲嘢要俾你知道下嘅。咁通常我坐嘅位咧，同嗰啲團友嘅位咧都唔會近你哋，因為佢哋坐啲靚啲、前啲、舒服啲嘅。我哋啲領隊咧，通常坐比較後啲嘅位，公司慳錢冇平啲。所以其實我哋同啲團友咧都會相距比較遠啲嘅。好啦，飛機咧咁即係。咁我都有啲唔係咁好嘅感覺、經歷嘅，坐飛機，架飛機飛緊落，記住高空3萬尺喎，即係最舒適嗰個狀態咁啲。咁前啲人開始好舒適啦，咁佢哋有啲咩可能會想瞓覺啊，將椅挨落好後。咁開始我就覺得，咁如果呢個情況你會點做？你會點做？你會？同前面嗰人講啦，定係會揾空姐去協助你啊，幫下你要點做啊？大家揾空姐咯。揾空姐啊！但空姐好多時候都可能佢個即係都未必滿足俾你嗰個需求，即係未必令到佢滿意喎。嗱，咁講真啦，咁高空3萬尺，佢挨住後邊，可能佢想舒服啫，舒服噶嘛？呢個時候咪，阿先生。舒唔舒服㗎？正唔正啊？按摩正唔正？呢個行啲啊，想幫我按摩耐啲啊？點啊？得唔得？手勢好唔好？喂，飛機度 Airbus 有咁高，即係 VIP 享受，哇！呢下真係非常之難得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之後，佢又當然就好似即係問我喂，你做咩啊？咁我話你挨到咁後，你唔係想舒服享受你嘅咩？個私人俾你喎，正唔正？跟住之後佢又即刻點啊？拉翻張凳，坐翻正。跟住之後咧，全程飛機咧，佢就唔會再真係唔吞口啦。Bingo，舒舒服服。好啦，去到目的地啦。好啦，接啲團友啦。大家到齊啦。咁第一時間嘅係咩？坐旅遊巴㗎嘛，係咪先？都定係個旅遊巴。咁旅遊巴去邊度啊？你就去旅行跟個團會咁。旅遊巴去邊度？通常一落機坐旅遊巴會去邊度？食嘢。冇錯，就去食嘢啦。去到啲即係啲食肆啦，安排晒啲坐位啦，好啦，睇到啲餸菜啊，所有嘢都嚟齊晒啦。咁我咧就會即係都要講下嘢咁。8餸1湯，白飯任裝，係啦。大家慢慢逐樣品嚐。好味與否咧，入鄉隨俗啊，順其自然。飽肚暖胃至為重要，希望大家食完之後健健康康。
好啦，食飽咗，喂，咁啊，梗係去玩㗎啦。當然呢個時間都交俾導遊咁，你話你哋成日去啊、遊樂場啊、名勝古蹟啊、參觀啊、去玩啊，咁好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個導遊咧都會喺個行程之間咧，都會氹下啲團友啊，即係攞佢哋講嘢搞關係雞啦。咁你最尾可以多啲貼士啊嘛，咁有時啲導遊咧就會買嗰啲嘢食嚟俾團友嘅，佢會點樣辦？有好嘢食，快啲嚟試，一試難忘，一啖愛上，一再回味，美味可口，食唔停口，讚不絕口。咁我都食過啲嘢，真係好食，即係當地嗰啲水果特產，即係啲咩山竹啊、士多啤梨咧，咁咪真係好食嘅。喂，咁啲團友食過之後，食個翻場嘅喂，導遊喺邊度買冇錯，咁梗係幫我哋買啦。嗰啲店鋪佢要佣金俾翻佢㗎嘛先，咁啊導遊又即係佢又揾到錢，大家團友又開開心心又可以食到嘢食㗎嘛，即係佢諗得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快樂不知時日過啦，咁啊好快咁就去到旅程最尾嗰日，都差唔多時候喎。因為其實當中嘅旅程期間咧，我都好少會揸住咪去同團友講嘢嘅，因為多數都係負責去解釋名勝啊，有人講啲歷史啊，即係基本上去過多次咧。雖然我都聽過唔少，但係我都唔好記得嗰啲嘢，因為我去過好多地方啊，咁我都記唔晒啦。啲導遊職責我都要俾你即係 show off 自己㗎嘛先。好啦，即係呢個時候啦，都其實到我出場喎。咁團友咁啊點啊？嚟到而家呢刻。一個字完啦 ，game over 啊，玩完啦，我哋嘅旅程已經玩完，已經完結，圓滿結束。大家見過啲圓圓嘅月亮㗎嘛？圓圓嘅月亮，原諒。如果當中有啲咩令到大家唔係咁滿意嗰啲，即係同大家心目中上咗落差嘅話，希望大家原諒。畢竟咧，大家能夠喺呢個旅行度相處咁多日咧，都係一種緣分啊！願大家珍惜。咁去到呢刻嘅話，唱翻首歌先。係 Best Point， 冇錯啦！啲團友就會話：阿明嘅麥哥，未聽下唱歌，你都係要唱下首歌。咁當然梗係要啦！喂，我叫咩啊？麥哥，英雄本色，發哥最出名咩歌啊？佢出過一隻專輯嘅，最出名嗰首歌好 hit 嘅嗰時候。大家諗唔到？唱兩句先啦。舊情人啊！點唱㗎？舊情人試過做到最好，偏錯失的結果，怎麼沒有結果？長夜裏恐怕已想得太多，舊情人試過，在腦海中飄過的感嘆號，是對是錯也好，離別了只覺我已是迷途。嗱，唱完之後團友一定會講嗰個字嘅，英文字，冇錯啦。喂，嗱，大家頭先聽呢個就發歌版本啦，阿發哥。聽下我媽歌嘅版本嚟，我媽歌版本嚟。去旅行試過，諗到最尾偏錯失的結果，怎麼未如理想？長夜裏恐怕已想得太好。去旅行試過，在腦海中閃過的追問號，是愛是恨也好。離別了，只覺我已是場夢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我係 Elton 阿佛，多謝大家。今日嘅表演者好犀利啊！又有唱歌，又有相，又有紙仔，又有健康知識，咩都有喎。等陣先，大家聽咗一段時間，係咪都？